咧亦都係打過花油摔跤嘅，攞個獎一個獎。今日個裝扮就係古式太極裝扮。古式太極呢度嚟咧，從大理開始嘅，即係我哋中國國土開始，一路衍生然之後，由唐代開始向南移。個詳細歷史嗰陣交代。但係今日我俾你睇就係我哋中國有仿生象形啦。咁我哋睇下泰拳嘅仿生象形咧，佢要玩七式嘅問題。最基本嘅馬步，泰拳習嘅馬步咧就係低樁嘅古式。咁咧佢咧個手咧兩個手踭係唔同嘅，左手短，右手長，係話佢兩個唔同派別嘅前馬嘅方式。咁我哋前馬咧我哋打人同埋擋腳嘅。咁咧嗰個功架咧就係好有彈力嘅，前後左右。咁佢首先係行緊馬步先，馬行馬央，馬好似馬提腿咁，即係對方蹬腿你攻我或者決咗拳咧，我就個腳兩個膝咧就插咗嚟，可以變蹬腿反擊。好啦，扎翻原本馬，頭先係馬央，跟住就蛇央。虎步，老虎打獵，虎前，老虎打獵永遠唔係直行嘅，係揼轉喺側邊前埋去嘅低馬，呢個就虎前步。呢啲係講泰國嘅仿生象形。第三個獅橋，獅橋就獅子勇猛直進，因為似有力啊嘛，唔睇嘅，直鏟嘅。咁呢個就獅橋步。咁呢三式係最基本嘅步。跟住行三風，三風咧就係有所謂叫有神靈嘅力量嘅，就係泰拳好重視嘅。喺雲南咧就有叫做3洞步、5洞步、9洞步、13洞步，就孔個孔字咧，我當然譯啫，叫做弓字，咁就好聽啲；譯洞咧就唔好聽啦。咁實際泰拳咧就將雲南嘅傣族拳咧就進步咗，發展成嘅三弓，呢個三弓，即係個人就好似個活動嘅三角咁走，係完全一個三角咁做，即係對方表嚟我將佢牽向住，係保護自己。好啦。而家另外一個啦，搭住馬，呢個咧同下一個咧就納間咧攬係交流氣水，呢個咧就亦都係仿生象形，係點樣閃拳嘅交流氣水。納間咧攬喺原地閃嘅啫，原地左右前後閃嘅，係避拳嘅方式係搖身周圍晃下，跟住咧就領鬧後氣孫悟空玩嘢，馬騮玩嘢最叻。泰拳咧就好重視孫悟空嘅，咁所以咧好多動作係古靈精怪就學馬騮，領鬧。咁最後一式係咩咧？就係金翼撲食，佢呢架跳衝係金鷹撲食，係高空搏擊，跳高嚟打嘅，就呢啲啦。即係所以係泰拳好落係咩都用得，好簡單七個方法去進攻防守。咁呢啲咧就泰拳嘅仿生象形。多謝大家。好啦，我哋。